好啦，電話啦，喂！鏡頭轉翻喺度咧就差唔多啦。咦，好多啦喎，求其睇下喂，睇嘢啦。哎，懷疑奇趣天地，關奇趣天地咩事啊？點解有？好奇趣。真係亂咁噏過你真係 ，New fashion 一亂咁噏過你係。New fashion。哎呀，你幾支持啊？好啦，咁啊，藉咗呢個時間咧，咁啊順便講一講你之前咧自己用手機拍嗰啲片咧，介紹啲食品咧，成日話咩 New fashion 啊，又咩乜乜物嗰啲咧，因為價值，根本上咧就係亂咁講嘅啫，係咪？又話有卡成嘅係亂咁講，又求其咁拍嚟揾嘢講嘅啫。大名堂。即係好似我，可能平時你上網睇人啲片，睇埋咁樣啲對白學翻嚟解啫係咪？New fashion 用期間限定又送卡又收埋張卡，嗰棟堂唔知點卡點收埋張卡啫嘛。喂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就有老希自慢慢啦，跟住我哋就食嘢啦。做咩咧？好難快啲執翻4粒咋？咩叫執翻4粒咧？呢個。唔係喎，咦1粒咋？喂！小心啊！有咩香啊？哎，唔使驚，拎翻落去。怨念啊！怨念。怨念啊！一怨念就要出呢隻嘢㗎啦。也冇你怨念，中意死人喎！轉手。執翻。點啊？幾多啊？就係剩翻一粒啊？一定要影翻張相先，成功挑戰。阿平你試下。黐線嘅，你試下啦。你冇耐性啊你。犀利老兄，行咁快咧，話咁啱買完咧，諗住話好難嘅，點解知買咁快咧就俾佢已經搞掂咗啦已經，即時影到相啦。好啦，收皮嗱，呢度已經整好咗啦，咁過嚟呢度請你試玩。你調翻轉啦嗱。你將橙色搬翻個隔離，紅色搬翻嗰度。哇！正喎。咁咪難啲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將橙色搬翻過嚟，將藍色搬翻過去。難啲啊！你睇下先。哎，咪住！哎呀，算啦。我快整個。一整翻啊！我想要翻張相喺度。